解我咁靚女都冇人要？姑姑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你係咪過意啊？你睇我咁嘅樣，再加埋咁嘅年紀，當然冇可能啦。你睇我一身嘅打扮，就知我係一個乞衣嚟啦。我已經好耐冇公開，最衰我之前成日課金用晒啲錢。我今日嚟嘅目的係為咗乞食，我已經好耐冇食過飯，你就可憐下我，俾啲嘢我食啦。咁你今日嚟錯地方啦，因為我都好窮，而家日日都只係食得午餐，餐餐都食唔飽就嚟餓死啦。你就唔好喺我面前扮嘢啦，邊有人可以一日食午餐先得噶？你睇你肥得咁緊要，邊有可能餓得死啊？咁你真係唔信我啊？你係嫌命長啊？你哋想逼我出手啊？就等你見識下我嘅絕招，指尖上剔接觸。哈！睇我嘅絕招啦！點手點腳。咁樣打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唯有出最後殺着。飛龍在天，我輸啦。凌妹妹，你唔認得我啦？你叫我凌妹妹，唔通你係文哥哥？唔係，你係輝哥哥？唔係，你係滿哥哥？都唔係，唔通你係香蕉哥哥？都唔係啊！夠啦，夠啦，唔好再估啦，我開估啦。我係平哥哥。邊個平哥哥啊？以前你做直工，我日日課金俾你嗰個。你咁樣講，我有少少印象，不過你太耐冇課金，我已經忘記咗啦。係呢？咁你今日嚟揾我有咩事啊？以前嘅嘢就唔好提啦。今日我搞成咁，都係因為你。我只係希望你可以俾啲嘢我食下，填飽個肚啫。我而家都好窮，得返2塊波皮，我分一塊俾你食，算係仁至義盡啦。唉，天作孽猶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既知今日，何必當初呢？